近排社會上嘅數學題有冇令大家都好想返學校揾下數學老師問下，喂，條數係咪真係咁計㗎？繼早排夜王咧氹得我哋好開心嘅 Francesca，咁佢就話俾我哋聽，19歲半試寫5日就係19歲之後咧。卓永興副司長咧又教識咗我哋另外一條數喎，佢就同宏福苑嘅莊文講啦，就話3個鐘頭執拾嘅時間咧，4個人入去嘅話咧，咁總共就會有12個鐘頭去執拾啦，咁就應該夠啦。哇！天啊！呢條數真係好勁啊！點解會諗到嘅？咁如果你按呢個邏輯嘅話，咁係咪即係咧？每個同事咧食15分鐘飯啦，咁4個人出去嘅話，咁食咗60分鐘，咁1個鐘頭咯。夠鐘開工。咁如果成個 department 出去食飯，30幾人啦，咁樣食嘅話，哇！食成8、9個鐘頭，咁全日噶咯喎。咁大家究竟係翻嚟食飯定翻嚟開工㗎？呢個邏輯啊嘛，係咪？講翻宏福苑嘅莊文啦，其實佢哋今次上去屋企係同佢哋嘅心愛嘅屋企啦，去作最後嘅道別啦，亦都同時係對住呢一個曾經有好多好多美好嘅回憶嘅一個地方，仲有佢哋已經離開咗嘅屋企人去作最後嘅道別。呢個係唔係真係單純3爬2步執走啲嘢嘅一件事咧？呢個係牽涉好多感情啦、情緒咧、傷感嘅一件事。如果用冷冰冰嘅數字去計嘅話，未免真係太無情啦。而家佢哋唔係玩緊4乘100接力賽，唔係話咁樣乘埋佢就係噶嘛。如果咁講法嘅話4乘3係12，咁我揾720人啦，每人入去打8間屋，每人入去1分鐘，都係12個鐘啦。咁係咪代表又可以搞掂執好晒咁樣？係咪就係代表咁樣咧？我希望政府去計呢條數嘅時候，會唔會嘗試下呢條數要執一執佢咧？減走咗啲冷血啦，加翻啲同理心啦，加翻啲情感啦，然後再除走咗啲無知咧。咁呢條數可能即刻會靚仔好多，亦都會令到人咧令到災民或者令到大家咧去睇落一條數，合理正常有邏輯咧。喜歡呢條片嘅朋友，希望你哋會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啦，即刻訂閱兼且俾 like 分享，下次見。